同男朋友去高端商場買完嘢，勁肚餓，就去咗西九龍中心 food court 揾食。呢個 food court 食物選擇都幾多，行咗一個圈，到呢間店都幾多人排隊，所以就試下啦。我哋叫咗個黃金咖喱炸雞套餐，雖然得3件炸雞，但雞大大嚿，冇骨，食落啖啖肉，質 keep 到 juicy。咖喱粉黃金色鋪滿面，好香咖喱味，裏邊仲有2件年糕，食落煙韌。套餐仲包埋呢個安東雞飯，配料似日式咖喱，有馬鈴薯、紅蘿蔔同雞肉粒，個汁結身，食落甜甜地，但又唔係咖喱味，味道都幾特別。我哋加咗錢嗌咗個脆薯條，佢有好多味揀，我就揀咗紫菜味。薯條外脆內軟，粉都撈得好均勻。呢個係芝士酥魷魚，魷魚酥大嚿彈牙，鋪滿芝士粉，好快就俾我清晒。一見到 menu 有辣炒年糕就想食，個醬汁甜辣到平衡，年糕口感煙煙韌韌，好好食。裏邊仲有泡菜、洋葱同埋魚糕，好食到停唔到口。整體嚟講，呢間店嘅食物質素唔錯，下次要試埋佢嗰幾隻味嘅炸雞先。